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之前有位朋友 Yandy 咧就問過點樣將個公仔畫咗一啲假指甲度，然之後黐上自己嘅手度嘅。今日就想講解下點樣去自製呢啲穿戴甲。咁就廢話少講，事不宜遲，我哋直接入正題版啦。咁有3個注意事項要先同大家講翻清楚先嘅。第一咧就係我哋今日主要想講嘅穿戴甲就唔係延長甲。延長甲咧係一啲假嘅甲片，你覺得自己個指甲本身唔夠長唔夠靚嘅，你就將佢 extend 咗，跟住先至去畫花紋上去。咁延長甲當然佢好處係會比較自然啦。咁但係咧穿戴甲咧，我先用嗰個假甲片咧畫好晒花紋，已經整到靚一靚，係一個基本上成品嚟㗎啦。咁然後咧我先至將佢好似着衫咁樣黐上去我嘅指甲度。咁呢啲穿戴甲最大嘅一個優點就係更加方便啦，因為佢只係將塊畫好晒嘅甲片就咁貼上去，唔需要再做一啲咩打磨啊、雕琢嘅一啲事前功夫㗎啦。咁同埋咧喺假甲片度咁樣畫好晒公仔絲黐上去嘅話咧，對於我哋手殘黨亦都會更加友善同方便咯。因為有時喺自己手上面畫，可能特別左手幫右手畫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即係比較力不從心嘅感覺。咁穿戴甲咧就有呢一個好大嘅優勢啦。第二樣要講嘅咧就係點樣去揀你嘅工具，令到你可以事半功倍。咁第一咧就係揀嘅甲片啦。眼前見到我呢兩款就係一個比較 extreme 啲嘅例子嘅。呢隻咧係我喺淘寶買攞嚟平時我練畫公仔嘅啫。咁你見到佢嗰個甲片比較厚身啦，係屈唔到嘅。如果我夾硬屈咧，佢就會斷開㗎啦。咁同埋佢嗰個甲型都好 standard，即係就咁一個花款啊。因為佢呢個唔係真係俾你直接上手用嘅。咁但係呢一款咧就係專攞嚟真係貼上手做延長甲啊、穿戴甲用嘅甲片。咁你見到咧佢嗰個柔軟度咧係好好多嘅。我咁樣屈佢咧都唔會有折痕嘅。嗱，你見到好快就會彈翻去原形啦，唔會見到嗰個膠屈曲咗啦。咁同埋咧，佢一般都會有好多種唔同大細嘅。我用開呢個牌子咧 ，total 呢度15個大細，除咗0號至11號咧，仲會有8.5、9.5同10.5，咁就更加方便大家去揀翻真係適合自己嗰個指甲嘅闊度大細，咁望出嚟咧個效果都會更加靚咯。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即使整嘅係穿戴甲咧，都會揀翻呢一類嘅甲片，咁整出嚟嗰個效果都會自然同埋靚啲嘅。咁至於甲型就隨你自己心意喜歡啦。係啦，我呢一個咧係方圓甲，咁但係都有好多其他。例如鵝蛋型啊、短甲啊咁樣，你就跟翻自己喜好去買就得噶啦。好，咁另外第3樣亦都好緊要嘅嘢咧，就係揀你嗰個幫你貼上去嘅工具啦。傳統咧就會有一啲咁樣嘅貼甲片嘅膠水啦。咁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手殘黨嘅我哋去用膠水嘅，因為始終膠水比較難控制啦。咁佢好快即係黐咗上去嘅話咧就會乾，咁你就冇得再去 adjust 你嗰個上下左右啊等等呢一啲。咁另外仲有啲，如果你喺淘寶啊或者其他鋪頭度咧會見到佢哋有啲叫做貼片膠咁樣嘅嘢啦，咁就類似呢一個樣，咁就係一啲 gel 嚟嘅。佢就係話俾你貼咗上手指度先至照燈。咁但係做穿戴甲嘅話，我哋唔可以用呢一種嘅貼片膠嘅，因為佢係貼咗上去之後要照燈㗎嘛。咁所以只可以係 for 延長甲嘅時候，即係你個指甲仲係透明嘅時候咧，你黐上去照燈佢先會乾。如果好似呢啲已經畫晒顏色咧，你再黐上去再照燈，色膠會 block 住咗，你照唔到入邊。咁所以穿戴甲係唔可以用呢啲貼片膠，千祈唔好。咁而呢一類咧叫做果凍膠嘅嘢咧就會比較好啦。Daiso 咧其實都有2款，一款係類似呢啲咁嘅透明嘅果凍膠啦，咁另一隻咧就係好似真係雙面膠紙咁樣薄身啲嘅。咁我試用過之後咧，我覺得果凍膠都係比較好，最主要係佢會黐得比較實啦，同埋搣嘅時候咧都整體個感覺冇咁傷自己嘅指甲，咁所以我都會比較建議大家用呢一隻果凍膠。咁當然你都可以2隻買晒嚟試下，睇下覺得邊一隻啱你自己心水多啲咯。咁就入正題啦，點樣去整自己嘅穿戴甲呢？第一就梗係要揀咗呢個啱你嘅甲片 size 先啦。咁其實同之前第一條片教過點樣揀假甲片嗰個 size 嘅方法完全一樣嘅啫。其實都係放翻嗰個甲片喺你自己隻手度，然後望下左右兩邊。最理想咧係同你嘅指甲嗰個左右闊度係幾乎一樣啦，即係啱啱好貼實你個指甲，但係又唔會掂到你側邊嗰啲肉啊死皮嘅。咁如果真係你話，我啱啱攝咗2個度數中間，2個都好似稍微爭少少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寧願揀稍微細啲嘅嗰一個，即係 number 大啲就代表個指甲係細啲。咁例如我無名指呢個咧，我不嬲都係用開8號嘅，咁你就會見我擺上去咧。
其實同我嗰個指甲邊邊咧基本上係一樣噶啦，係稍微細少少嘅啫。因為揀細啲嘅話咧，黐上去嘅時候就冇咁易掂到啲死皮，咁佢就會黐得比較實啦。揀完晒10隻手指個 size 啦，你就可以記低嗰啲 number， 咁你就唔使每一次都係咁度咯。咁然後你擺好晒10隻啦，你就可以開始畫花啦。咁我都會建議，如果想自己練畫指甲啊，或者整穿戴甲嘅朋友，可以買翻嗰啲甲托咧，咁就黐上去畫好晒公仔，照好燈，整好晒嘅甲片啦，咁就可以準備進下一步，就係貼上自己嘅指甲度啦。咁貼上指甲嘅第3個 step 就係要揀啱你 size 嘅果凍膠啦。咁同一個道理都係寧揀細莫揀大嘅，你大咪嗰個膠逼咗出嚟容易露餡，同埋都容易甩咯。咁通常買呢啲果凍膠都會有6個8個唔同嘅 size 嘅。咁你見肥啲呢啲就係俾你手指公啊。咁然後我如果無名指呢個呢，通常就係用倒數第2、第3個度嘅呢個 size 嘅。咁你亦都係擺上自己手指度左右望下。咁記住揀細啲喎。咁我呢一個呢，就差唔多係我指甲細少少嘅大細。咁我就會搣開咗第一層嗰個保護膜啦。咁其實你一摸落去都係未黐嘅，因為佢上面仲有一個單獨嘅保護膜嘅。咁你就輕輕由個邊嗰度搣起佢，盡量就唔好掂到太多佢黏貼個位啦，因為其實佢都幾黐下嘅。你掂得越多，你就容易黐實個膠。貼之前就記住都係指甲要用酒精棉抹咗啲灰塵油脂啦。咁然後呢，就會將呢個果凍膠稍微離你嗰個死皮嗰個指緣位1至2 mm 度嘅位置啦，然後就靠近中間咁貼上去，唔好撳實佢住，先望下自己左右啊兩邊啊係咪對齊先，對唔齊嘅話就搣翻起佢再對齊過啦。咁如果我而家咁樣望落都對齊啦，約莫係正中間啦，咁我就會咁樣撳佢嘅。撳嘅手法一樣啦，由中下方嘅位置開始向上同埋向兩邊，盡量希望入邊中間有啲氣泡啊黐唔實嘅地方都擠翻出嚟啦。咁就黐實咗啦，約莫 hold 2秒到啦。咁務求就係佢嗰個果凍膠同你啲指甲中間唔好有空隙之後呢，你就可以搣走面呢層保護膜，然後呢攞翻你嗰個甲片，同樣道理啦，你擺直嘅手指，然後喺中間斜斜地下，大家見唔見到嗰個手法通常係咁樣斜斜地嘅。指緣落先，咁樣掂住自己嗰個本甲，然後舉翻直嘅手指望下有冇上下左右唔齊嘅地方啊，唔自然嘅地方啊，冇嘅話呢，先至開始撳佢。咁亦都係啦，同一個手法，由下向上，由中間向兩邊，每一下都 hold 大概1至2秒到。咁如果你緊張嘅話呢，頭1、2次你可以稍微再撳多幾下都得嘅。因為我本身下邊有少少顏色啦，再加埋個果凍膠呢，其實而家望落好似有少少厚嘅。咁如果你真係整嘅話呢，你揀一個薄身啲嘅甲片，咁同埋你唔會好似我咁本身個底有顏色嘅話呢，咁黐出嚟就唔會咁突，會比較自然啦。咁長度呢啲，如果你話覺得真係太長嘅話呢，就翻去你第一個 step， 即係你畫花之前就好磨短咗佢，收好咗你要嘅長度咯。因為貼咗上去之後，你話再修剪，其實就會整花咗你畫好嗰個花噶。咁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係整好晒先至去再喐嗰個假指甲個形狀嘅。貼完上去按壓好之後呢，其實就搞掂噶啦。咁就同黐假甲片一樣啦，都係啱啱貼好嘅2個鐘頭內，盡量唔好掂水。就算要掂啦，都千祈唔好掂熱水，因為熱水會容易令嗰個膠好快甩嘅。咁隔2個鐘頭之後呢，佢嗰個膠嘅黏貼力會慢慢絕實啲嘅話呢，你就可以正常做翻啲家務啊，整下其他嘢啊咁樣。咁一般嚟講呢 keep 5至7日嘅問題都唔係太大嘅。不過因為你指甲其實會生長噶嘛，咁生咗少出嚟呢，後緣呢啲位始終佢有少少唔貼啦，入邊有果凍膠啦，咁可能會有啲卡頭髮嘅。切沖方法大家可以戴個手套去做嘢，即係例如你沖涼洗頭嗰啲，其實可以戴啲一次性手套去做啦。咁甚至其實如果大家唔覺得個果凍膠太浪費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你都可以好似每日換衫着衫咁，翻到屋企就搣咗佢，然後到下次要用嘅時候先貼一塊新嘅果凍膠再貼上去咁樣咯，咁就會除卻咗嗰個即係佢生出嚟卡頭髮嗰個問題啦。咁隔咗可能嗰
晚啦，甚或至隔幾日你唔想再貼啦，你想換嘅話咧，咁就同普通卸甲片嘅方法一樣嘅啫，都係 within 7日之內你可以喺沖涼沖住熱水嘅情況下，慢慢去剔起個甲片啦。如果真係黐得耐，或者你覺得黐得好實，你驚即係搣花個指甲嘅咧，你就可以翹起少少個邊，然後就滴啲卸甲水落去，咁由嗰個卸甲水慢慢去整溶個果凍膠嘅黐力之後咧，先至再逐啲咁再剔起佢，係啦。咁我而家因為啱啱貼啫嘛，咁我就直接搣嚟俾大家望一望。不過都要小心啦，即係就算係啱啱黐，其實佢都會有啲黐力㗎，唔好夾硬嚟。係啦，慢慢咁樣，同埋最好用嗰個小木棒咧，慢慢搣咧，咁就冇咁容易整歪你嗰個假指甲嗰個甲型咯。因為歪咗又係好難再 reuse 嘅，咁啊搣咗出嚟啦。咁如果上面都黏貼咗啲甩咗嘅果凍膠咧，你可以用翻嗰個小木棒或者牙籤仔去慢慢刮甩翻佢。咁之後就可以再用啦。手指上面如果仲有少少黐粒粒嗰啲殘膠咧，你都可以用嗰個卸甲水咁去抹咗佢。咁我而家只係黐咗幾分鐘，我就咁搣。但係真係用落自己嘅指甲度嘅人咧，就記住唔好偷懶啦。真係用翻一個正確啲嘅方法去卸甲。穿戴甲咧就可以即係 protect 到少少你手指，就唔使好似每一次整 gel 甲咁樣又要用卸甲水啊，用好多 chemical 去落咯。咁就今日要分享嘅大概就係咁多啦。咁啊唔係好長，亦都希望可以幫到 Yandy 同埋其他即係手殘黨想入手玩指甲，但係又唔想直接整花落啲手指，就或者你係學生，你唔可以日日都啲手指扮到靚花呢碌碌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下自己整呢啲穿戴甲咯。咁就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